哈利路亞，感謝主。哇，咁啊，神呢，即係你對神嘅話語認真呢，神亦都對你嘅生命同埋甚至你嘅家庭都好認真係嘛？就好似喺 Letitia 嗰個生命裏邊，就係我哋對神嘅話語喺當中，其實今日同今日分享呢個正道呢，都好有關係嘅。不過首先我想問下大家呢，有冇人呢嚟教會，你會帶咗武器嚟教會啊？有冇人身上有武器咁樣？大部分弟兄姊妹都知啦。啱啱上2個星期到啦，咁我去咗美國啊嘛。咁啊去美國咧，你去任何地方咧都要咩啊？都要安檢嘅，係啊，即係你上架船啊、上架車啊，去咩景點咁樣咧。咁啊，其實真係要 check 下你有冇咩啊？有冇帶一啲利器啊、武器啊，係咪？去上去即係入去呢啲場所裏邊。咁但係咧。其實大家今日咧，我相信啊，你哋坐低喺度咧，其實每個人都應該有啲武器嘅。就係今日我想分享一個題目，就係人生得勝嘅武器咧，就係神嘅話語。有幾多人有帶武器嚟教會啊？咁樣係啦，就係帶住神嘅話語，或者今日好想將呢一個咁厲害、咁犀利嘅武器咧，去分享俾大家，去讓我哋更加認識到神嘅話語。不如我哋一齊去禱告啊！主啊，多謝你，多謝你真係俾我哋可以有機會去領受主你一個好重要嘅真理，一個嘅信息，就係神你嘅話語，就係我哋人生裏邊得勝嘅武器。求主你讓神你嘅靈自由運行喺當中，讓你真理嘅靈亦都喺當中，讓我哋每一個人嘅心能夠預備好去承載主你嗰個嘅話語。願神你即係透過孩子所分享嘅即係都係神你好願意讓每一個弟兄姊妹所領受。願神你帶領，感謝主，我哋同心禱告，奉耶穌基督得勝名字 ，Amen。咁咧唔知大家又問問題啦，咁樣係啊，我都好中意問問題咁樣係啦。即係咧，如果咧大家今年啊，如果問你啊有啲咩最好嘅一個收藏或者最好嘅一個投資嘅項目，大家有冇留意聽過下？有你會諗到呢一啲乜嘢？即係有啲乜嘢好嘅嘅珍藏嘅物品，其實係喺呢個市場上邊咧，你睇新聞你會成日都睇到嘅。有啲咩好大嘅增值嘅黃金啦，就咧睇下大家有冇啲市場嘅 sense 咩啊？銀啊，白銀啊，係咪啊？係啦，或者仲有冇啊？人民幣啦，係嘛？可能某啲貨幣上面嘅嘢啦，係啦。咁啊咧，其實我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咧。其實今年咧，我好特別好留意，同埋我會覺得好奇怪嘅就係一樣嘢咧，就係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一則新聞咧？就喺2026年啊2月嘅時候咧，有一個國際嘅拍賣會上面咧，有一張卡，就係一張 Pokemon 卡，係咪啊？就用咗1649萬美金啊，去成交嘅，即係折合翻港幣，即係大約1億2千萬啦，咁樣係啦。咁啊，大家都好犀利啊，係嘛？即係如果講今年極具收藏意義同價值嘅嘢咧，可能喺呢個世界上邊，黃金啦、白銀啦，或者大家有冇留意啊？即係全球歷史上有隻最勁嘅 IPO 係咪啊？隻太空股啊，係咪？就上咗市咁樣啦。或者頭先講 Pokemon 卡，即係一張咧。表面睇落去好薄嘅一張卡咧，哇，成1億幾喎，係嘛？即係你會唔會願意攞呢個價錢？即係你話如果我有呢一個價錢咧，我去買張卡都冇乜所謂嘅，得唔得？但係一班嘅人或者好多嘅人為咗呢一張卡，或者為咗呢一啲卡。係啊，即係可能去四出去揾啦，可能係要通宵去排隊，甚至用咗好多嘅金錢、好多嘅心思去點樣去收藏或者擁有呢啲卡。唔知大家有冇留意過啦？我其實頭先見到幫唔好爆佢出嚟，即係喺我哋當中有啲Junior 係咪？係啦，即係係啦，即係有啲小朋友啦，其實佢都有一本咧嗰啲收藏呢類型嘅卡嘅一本嘅卡簿咁樣啦。咁其實咧唔好睇少呢啲喎，即係我咧有上網去睇下咧，啲人收藏呢啲卡咧係用一啲好頂尖嘅防潮箱啊，用好厚嘅卡簿啊，好小心翼翼將每一張卡咧去擺入去嘅。即係我想話咧，如果你嗰本卡簿咧，甚至嗰個卡套咧，擺咗一張呢啲咁樣嘅咁有價值嘅卡咧，哇！原來嗰本嘢咧可以係好高嘅價值，係咪啊？但係當然，弟兄姊妹，今日咧好想問大家一個好內心嘅一個問題，
即係當然頭先問大家啲問題，大家都好有 sense 係嘛？即係可能知道啊，我有收藏啲乜嘢，或者有啲乜嘢好喺呢個世界上邊好多嘅增值或者好值得投資嘅嘢啦，可能係咁樣。但係如果喺我哋內心裏邊，其實喺你當中，你覺得有啲乜嘢係好值得，真係好值得收藏，甚至係能夠用我哋一生裏邊去尋找嘅一個意義同埋價值嘅呢？呢啲嘅卡、黃金、白銀，甚至於股票，可能一夜之間因着一個經濟嘅週期，因着一啲人為嘅狀況，可能呢啲價值隨時會歸零嘅。但係如果我哋能夠用我哋一生去追求一個唔會朽壞，喺我哋甚至喺我哋絕望嘅時刻裏邊，佢可以救我哋一命，甚至令到我哋反敗為勝嘅，呢個就係一個永恆價值嘅寶物。我相信呢一個就係神嘅話語。咁喺下一章裏邊呢，我都睇到其實我哋今日好多基督徒或者我哋去返教會喺日常生活裏邊呢，可能我哋都會覺得我一開始咪問啊，知唔知大家有冇帶武器嚟嘅？係咪？即係如果你知道你手上有一個好強大嘅一個神嘅話語，呢一個咁珍貴嘅武器嘅時候，其實你會安全啲嘅，係咪？或者點解啲人會帶武器？即係尤其是去某啲國家係咪啊？佢哋要帶啲槍出街係咪？去到某啲場合，甚至我哋在座都有啲即係去紀律部隊係嘛？即係點解要有呢啲武器係咪？係啦，即係其實喺當中就係我哋好想去有一種嘅安全感，有一種嘅保護係嘛？但係今日喺我哋喺呢個世代上邊，有時我哋會覺得好多軟弱啦，或者面對好多罪惡嘅誘惑啊，甚至可能喺我哋嘅家庭、我哋嘅職場裏邊都有好多時候好多嘅重擔都招架唔到嘅時候，會唔會有機會我哋忽略咗神呢個咁永恆價值嘅寶物，就係神佢嘅話語喺我哋生命裏邊一個好重要，讓我哋反敗為勝，讓我哋得勝嘅一個嘅武器，一個嘅工具呢？咁好想同大家去分享呢一個今日嘅好重要一個嘅信息，希望大家你坐穩去聽神嘅話語。即係我覺得我預備呢個信息嘅時候，神都好鼓勵咗我，好多時候唔好輕看咗神嗰個嘅話語同埋佢嗰個嘅即係俾我哋生命裏邊嘅應許。咁我哋首先第一個，我哋生命裏邊點樣去對待神嘅話語，有一個好重要就係我哋要藏道於心。喺希伯來書4章12節有一段好重要嘅經文，呢一段經文即係我相信，即係我哋今日在座，如果你乜都唔記得，我覺得一定要去記住呢樣嘢，就係神嘅道係乜嘢呢？我哋一齊去讀好冇啊？慢慢去讀。神的道是活潑的，是有功效的，比一切兩刃的劍更快，甚至魂與靈、骨節與骨髓都能刺入剖開，連心中的思念和主意都能辨明。好似好細聲，不如我哋再大聲啲去講神的道係乜嘢，好唔好啊？1、2、3，神的道是活潑的，是有功效的，比一切兩刃的劍更快，甚至魂與靈、骨節與骨髓都能刺入剖開，連心中的思念和主意都能辨明。Amen。係啊，因為神嘅道係咩啊？係活潑嘅，所以你同隔離嘅弟兄姊妹講，你都要活潑嘅，因為你有神嘅道啊嘛，因為你有神嘅靈，有神嘅話語喺你嘅生命裏邊，應該係我哋嘅生命裏邊應該都係活潑嘅，甚至喺當中佢去講話，哇！神嘅劍唔係神嘅道係真係咩啊？好似兩刃嘅劍更快，甚至讓我哋哇！即係。大家我哋成日講呢段嘅經文嘅時候，就會講嗰個庖丁解牛啊嘛，係嘛？即係成日都會講話，即係骨節骨髓之間都能夠刺入剖開，因為神嘅道，神佢自己佢好明白我哋生命裏邊嘅心思意念，甚至比我哋自己更加去明白我哋自己。大家去街市去買海鮮呢，你會買咩海鮮嘅？買生嘅海鮮定叫做活嘅海鮮定係死嘅海鮮嘅？通常可能你話我買死嗰啲㗎，因為死嗰啲平啲係嘛？即係但係我諗，如果你有得選擇，你都會好想去咩啊？去買新鮮嘅、活潑嘅係嘛？即係呢個我覺得喺我哋自己內心裏邊呢，
或者我哋人呢，其實都好中意睇到活潑、睇到新鮮嘅嘢，係嘛？即係呢個我覺得神嘅靈就將呢一種嘅 intention，即係呢一個嘅動力或者呢個動機俾我哋。所以我哋去睇每一次去睇神嘅話語，你能唔能夠我哋今日去更新我哋眼光，讓我哋知道神嘅話語就係活潑嘅，神嘅話語係有生命嘅，佢能夠光照我哋嘅心思意念，去調整我哋一啲甚至偏離咗嘅道路裏邊嘅方向，佢都會帶翻我哋翻嚟。即係呢個就係好重要。聖經唔係一個唔係一個歷史，唔係淨係一個知識，而係佢有生命嘅一個嘅動力咯。佢帶領我哋走個好真實嘅人生，甚至讓真理係能夠使我哋能夠得着個自由，讓我哋唔再被罪，唔再被好多軟弱上邊所捆綁。甚至讓我哋能夠成為一個有生命、有活潑、有力量嘅一個嘅生命，係咪？係啊，即係呢個係好重要。所以第一樣，我哋要將神嘅話語藏喺心裏邊，就好似詩篇119篇第11節裏邊，呢個係一個其中應該係大衛裏邊一個好一個嘅詩篇啦。佢就裏邊講咗乜嘢？不如我哋又一齊去讀啊！我將你的話藏在心裏，免得我得罪你。Amen。喺呢段經文裏邊去分享呢，其實佢話將神嘅話藏喺心裏邊嘛，就好似一開始我哋講話，我哋要好多人好想去收藏一啲好有價值嘅嘢，而呢一個詩人正正去將佢好想將咩啊？神嘅話收藏喺佢嘅心裏邊。大家你去我再講多少少就係，譬如呢，唔知大家你真係有冇收藏過嗰啲卡呢？其實或者你細個呢，有冇啊？啲男應該有啊，係嘛？唔該晒啊 Jason， 係嘛？即係我呢，我細個呢，我諗翻呢，唔好意思，我叉開咗你。但係我突然間諗起，我細個都有一本呢卡嘅，即係呢嗰本卡呢，係真係將我最珍藏嘅好中意嗰啲卡通片嗰類型嘅嘢呢，嗰啲卡呢就攝晒入去噶嘛，係嘛？即係應該有啊，應該大家唔好扮，即係嗰個年紀以前咪有嗰啲咩 Yes No 卡嘅係嘛？即係都應該有本嘢咁樣攝噶嘛，係嘛？係嘛？應該有嘅，阿 Kate 應該有嘅，係嘛？係啦，咁啊係啦，咁即係其實呢，你有時收藏咗啲卡，你會覺得哇嗰張卡好正啊，好有價值，或者係我好中意噶嘛，係嘛？咁你又會攝咗入去。跟住得閒無事又會攞出嚟揭下去睇下咁樣，係啊，即係我覺得我哋而家有呢個嘅動機咧，其實正正就係如果我哋能夠將神嘅話語就好似呢啲咁值得，你覺得好滿足、好滿意、好想睇多幾眼，係嘛？即係究竟我哋能唔能夠將神嘅話語都有呢一種嘅咁活潑去知道，唔係淨係聽咗就算，而係佢呢度講嘅收藏，亦都唔係話收埋喺籠底，好似頭先我哋嗰個101經文，唔係收埋喺個斗底下係咪？而係我哋能唔能夠將神嘅話語去活現喺我哋嘅生命裏邊，係將神嘅話語係喺心裏邊藏喺心裏邊，係反覆思想。呢度講係啦，係好珍惜、好珍重，甚至哇！我哋用一本好靚嘅卡簿，擺一個好好嘅防潮箱，去隨時其實我都可以攞出嚟去睇，去甚至係如果係神嘅話語，係成為我哋人生裏邊面對順境甚至逆境裏邊，都能夠去讓我哋可以去有一個更加強大嘅一個嘅回應同埋一個防線。咁我講到呢一度呢，可能大家即係都知道去美國其實係有一個任務嘅，其實咁咧我就係要去上堂咁樣嘅。咁啊唔知大家你想唔想知啦？係咪？係即係究竟去哈佛大學係讀乜嘅呢？係去做乜嘅呢？係咪？讀咗啲咩課程呢？咁我哋下一章。咁其實呢，我當時呢，其實係讀一個為期其實1個禮拜嘅啫，係1個禮拜係有關一個管理同埋領導嘅一個課程啦，叫 Adaptive Leadership 啦，一個譯名就怪啲嘅，叫調適性嘅領導咁樣啦。咁其實佢講乜嘅呢？佢就係講話其實我哋喺一個領導嘅角色裏邊呢，係我哋係會可以用2種唔同嘅方式去回應一個危機或者
困難嘅，係啦。即係如果我哋面對危機咧，好一般嘅公司啦，一般嘅人啦，就會淨係咧解決咗表面嘅問題咪得咯，係啦。即係固有，即係用咗一啲固有嘅處理嘅叫技術性嘅問題，係啦，即係處理咗佢就算啦。即係簡單啲講啊，如果嗰個同事表現唔好，咪炒咗佢咪得咯，再請個另一個，咁呢個咪係一個技術性嘅問題咯。但係如果真正一個領導咧，其實佢會睇翻一個最核心去揾到。甚至我哋喺心理學裏邊成日講冰山理論係嘛？冰山底下涉及一個內在價值同埋根基嘅一個調適性嘅挑戰。即係咩意思呢？即係頭先話，嗰個員工呢表現得唔好，就唔係即刻炒咗佢，而係你能唔能夠去睇翻整個嘅機構或者整個公司係嘛？究竟係咪有啲核心嘅問題唔能夠同步到呢？然後去讓佢可以再喺裏邊去再調適翻成個嘅機構裏邊嗰個價值觀係咪傳遞得唔夠好啊？或者佢冇擁抱到你嗰個嘅價值觀啊？即係我哋係去睇翻一個最核心嘅一個狀況。就即係呢一個嘅領導嘅，其實我一路聽呢。我都係咁嘅，我個人都係，即係喺度聽呢啲 leadership 嘅課程嘅時候呢，除咗發夢之外呢，咁都會諗下啊，究竟其實喺我自己嘅人生或者我哋喺一個信仰嘅一個生命裏邊呢，究竟其實我哋常常都係可能用神嘅話語，或者我哋話認識神，我哋好多時候都可能淨係做咗啲好表面嘅嘢，係啊，但係最內心嗰個核心或者對神嗰種嘅嘅興奮或者嗰個價值究竟係點樣？係好值得我哋去思考。咁我想去下一章呢，就係其實啱啱講大衛去119篇第11節嗰度咁樣講呢，其實係話將神嘅話藏喺心裏邊嘛。而大衛有一個好重要就係後邊嗰句，我覺得免得我得罪你。即係大衛對神有一種好內心深藏嗰種嘅敬畏啊。係，即係佢唔係驚，即係佢唔單止係驚神，而係佢會覺得神就係佢嘅所有，佢就會好敬畏，即係話啊，如果咧得罪咗神，或者咧神唔係好中意咧，咁就唔好啦，咁樣係啦。即係我哋對我哋嘅信仰，我哋對神，我哋對同神嘅關係，有冇好似大衛呢一個咁樣嘅一個敬畏呢？咁甚至我哋去查考翻詩篇119呢，大家知唔知詩篇119喺聖經裏邊係一篇乜嘢嘅係有咩地位嘅？知唔知嘅？119係唔知啊？119篇係全本聖經最咩啊？知唔知？最多章節嘅，最長嘅，得唔得啊？係啊，咁所以如果你要挑戰係嘛，唔好挑戰啦，即係你要去熟練神嘅話語，你睇詩篇119篇咧，其實甚至詩篇119篇係咁長咧，其實差唔多接近每一節咧，佢都係講緊神即係呢一個詩人對於神嘅話語嗰個嘅渴望啊，或者佢點樣喺當中去認識或者理解神嗰個嘅話語，所以我都好鼓勵大家，我都係啊，即係你今日或者呢個禮拜你聽完呢篇嘅道嘅時候，我覺得可以打開詩篇119篇，雖然好長，但係你睇每一句其實哇，就係好似神對我哋生命裏邊嘅一個回應，一個嘅説話，係啦，即係讓我哋更加去認識到主。咁亦都相傳呢一篇嘅詩篇呢，係大衛嘅人生嘅一個少少嘅一個總結啊！即係由佢可能喺一個嘅未做王啊，去到最後晚年嘅時候，佢被佢自己個仔呢押沙龍叛變嘅時候，佢被逼流亡嘅時候，去將呢一個119篇呢就匯集成為咗一個咁長嘅一個詩篇，係啦。咁所以呢個係包含咗大衛生命裏邊一個好即係高高低低，係啦，即係裏邊嗰個去讓我哋更加認識我哋去喺我哋嘅人生裏邊點樣去行喺神嗰個嘅話語，或者我哋用一種乜嘢嘅態度去對待神。咁我哋如果大家去睇翻正大衛嘅經歷啦，大衛喺晚年嘅時候，佢就真係俾佢嗰個。佢俾押沙龍啦，即係佢個仔啦，係起兵叛變啦，佢被逼流亡喺曠野咧，係啦嘅時候，其實佢可以話係一夕之間佢面對咗一個好大嘅困境嘅喎，係啦，即係佢
冇得住皇宮啦，一無所有啦，係咪？甚至佢嘅皇位啊，身邊一啲好信任嘅大臣啊，甚至佢自己親生仔喎，係咪？都去追擊佢喎，係啊！即係如果換轉係我哋呢，或者如果我代入大衛呢，其實大衛可以，我用翻哈佛嘅教導係嘛？即係大衛可以用咩啊？用一個技術性嘅處理方式㗎嘛，係嘛？即係我咪咩啊？起兵啊，我咪瘋狂咁去揾一啲出路啊，或者可能去面對一個咁樣嘅狀況嘅時候，我可以有好多嘅應該有嘅技術或者計劃或者經歷，係咪？或者甚至用到佢嘅能力啊、佢嘅人脈啊裏邊去處理咗呢件事。但係正正大衛佢冇去咁樣做。大衛呢，佢真係用咗一個 adaptive challenge， 即係佢用咗一個調適性嘅挑戰，佢就去揾翻一個最核心嘅問題，即係就係會唔會係佢同神嗰個嘅關係？佢面對眼前嘅危機呢，佢唔係用人手，唔係真係唔係用嗰個一個武器去搞掂呢啲嘅困境，而係佢真係對應咗一個涉及佢喺佢生命裏邊同神嗰個內在嗰個嘅價值觀，甚至佢信仰嗰個根基。如果唔係呢，其實你睇到冇可能去寫到一個詩篇119篇裏邊呢一種嘅匯集。即係我相信佢喺流亡呢一段嘅時間裏邊，佢就會係去再一次重新去活出或者經歷翻神佢話語嗰個真實同埋豐盛，係啦。佢睇到佢生命佢嘅一生裏邊，佢就係滿有神嗰個嘅恩典，滿有佢對神嗰種嘅敬畏。佢亦都回應翻喺詩篇第17篇，好似呢度咁寫第4節呢一度咁樣講：論到人的行為，我藉着你嘴唇的言語自己謹守，不行強暴人的道路。喺呢個詩篇裏邊呢，唔知大家聯唔聯想到喺聖經裏邊大衛除咗俾佢嘅親生仔喺晚年裏邊去追擊去追殺之外呢，喺佢未成為王之前，佢都俾邊個王追殺㗎？聖經問答掃羅王啊嘛，係咪啊？即係其實呢個17篇呢，就係喺佢面對掃羅追殺嘅時候，佢話論到人嘅行為，即係佢知道佢我藉着你嘴唇嘅言語自己謹守，即係佢話藉着神嘅話語，佢要去謹守，佢謹守去遵行，唔行強暴人嘅道路。即係由佢未成為王之前呢，大衛嘅一生其實佢真係對神嘅話語係好認真。佢知道神嘅話語唔會讓佢行咗喺強暴人嘅道路裏邊，所以佢選擇去相信，去選擇去行呢一個嘅道路，甚至一生佢都繼續行喺神嗰個嘅話語，對神嗰個嘅敬畏。咁當然大衛生命裏邊亦都可能有佢跌倒嘅地方，但係去到最後，神對於大衛嘅一個好重要一個嘅評價就係佢係一個合神心意嘅人。即係如果喺聖經裏邊，或者喺一個歷史裏邊，神去認定大衛係一生合神心意嘅人，佢嘅經歷，佢對神話語嗰個認真係好值得我哋今日去即係我哋嚟緊再睇神嘅話語，唔好再淨係去聽，唔係淨係去話哦係啊，呢個係聖經講嘅咁樣係啦，而係我哋能唔能夠行出係神嘅話語，去好似大衛嘅生命一樣，我哋對神有一種嘅敬畏。因為喺呢個世代上邊呢，即係有太多唔同資訊啊，尤其是而家喺一個網絡嘅世界啊，喺社交平台啊，好多論壇噶嘛，係咪？即係好鋪天蓋地呢，充滿咗好多批評啊、質疑啊，甚至控告啦。即係點解我刻意講控告啊？就係陣間我哋再分享一段經文裏邊，就係講其實魔鬼嘅一個嘅特質就係去控告我哋。但係今日我哋嘅生命裏邊，如果有神嗰個嘅話語，我哋可以反擊嘅，係嘛？即係我哋可以用神嘅話語，就係神俾我哋呢個嘅武器，可以去勝過喺呢個屬靈嘅爭戰嘅裏邊。但係我哋能唔能夠繼續用真理去束腰，讓我哋嘅心靈唔會去失去咗個支撐，唔會隨波逐流，係讓我哋可以繼續去喺當中去站穩呢？即係呢個係大衛嗰個經歷，去讓我哋知道，我哋面對生命裏邊如果有矛盾嘅時候，我哋嘅選擇嘅原則係啲乜嘢？咁有兩段好重要嘅經文就係我哋點揀呢？
我哋面對喺我哋嘅環境嘅時候，神其實喺佢嘅話語裏邊都俾咗兩個好重要嘅一個，又唔係方程式嘅，佢俾咗兩個好重要嘅概念我哋。我哋如果不如我哋讀一讀先，哥林多前書第10章31節。所以你們或吃或喝，無論做什麼，都要為榮耀上帝而行。下邊哥羅西書3章17節，無論做什麼，或說話或行事，都要奉主耶穌的名。Amen。喺裏邊就係講緊一個好重要，就係如果我哋面對生活嘅一個矛盾同埋選擇嘅時候，我哋基於一個乜嘢嘅立場，或者基於一個乜嘢嘅原則呢？喺聖經裏邊正正就講咗話，你哋食啦，你哋飲啦，或者做任何嘅事情，係咪？做什麼嘛，都要為榮耀上帝而行。咁你不如問下隔離嘅弟兄姊妹，你做所有嘢係咪為着榮耀神㗎？如果係嘅話，咁就做得咯，係嘛？即係好多時候我哋有啲嘢呢，會覺得得唔得㗎？即係以前細個係即係啦，即係細個少少嘅時候啦。咁啲人問睇啲電影得唔得㗎？睇鬼片得唔得㗎？係嘛？即係大家有冇聽過呢啲，或者有人問過你咁樣係啦。咁但係我會覺得就係話你去做好多唔同嘅嘢嘅時候，我哋去問一個問題就係話呢樣嘢能唔能夠榮耀神啊？如果係嘅話，咁咪做得咯，係嘛？但係如果會令神蒙羞嘅，咁咪唔好做咯，係嘛？即係呢個就係一個好簡單嘅原則，但係有時我哋會忘記咗，因為我頭先去分享就係因為有太多呢個世代裏邊好多唔同嘅信息，唔同嘅似是而非嘅一啲嘅説話，可能會讓我哋會覺得個個都係咁做㗎啦，係啦，但係可能會令到神蒙羞嘅喎。或者第二頭先講，除咗話能唔能夠榮耀神之外，就係能唔能夠奉主耶穌嘅名去做嘅呢？係啦，即係如果呢樣嘢係奉主耶穌嘅名，係嘛？即係我諗，如果你即係如果做一啲好負面或者一啲甚至違反法律嘅嘢嘅時候，你唔會好大聲話我奉主耶穌嘅名去做呢個勾當嘅咁樣係咯，即係你唔會嘅係嘛？即係我覺得好似好簡單嘅嘢，但係有時我哋能唔能夠對神有敬畏，對神認真，甚至對神嘅話語係會擺喺一個好高嘅位置嘅時候，我哋就正正就知道呢樣嘢，我哋會唔會奉耶穌嘅名去做嘅呢？我哋會唔會奉耶穌嘅名去講呢句説話嘅呢？我會唔會奉耶穌嘅名去行呢件事嘅呢？如果可以嘅話，你去做咯，呢個就係正正能夠榮耀神，亦都係能夠奉主耶穌嘅名去喺神嘅賜福底下，我哋可以去行，就讓我哋生命裏邊正正就校正咗我哋點樣去選擇，甚至能夠得着一個真嘅一個自由。好，第二啦，咁我哋除咗話將神嘅話藏道於心，將神嘅話藏喺心裏邊嘅時候，我哋其實頭先講神嘅話語係咩啊？唔係我講嘅，係聖經講嘅。唔係我講話係武器，係聖經講話神嘅話係武器，得唔得？咁我哋喺以弗所書6章第17節裏邊講咩呢？我哋一齊讀啊！拿着聖靈的寶劍，就是神的道啊，係咩？咁呢，神俾咗呢件武器你嘅時候，點解我哋冇去用到呢？甚至喺基督徒嘅或者喺以弗所書嗰個嘅全副嘅軍裝裏邊呢，唯有神嘅道係一個攻擊性嘅武器嚟嘅。係啊，唔熟悉聖經嘅基督徒呢，其實就係等於你赤手空拳去面對敵人，或者面對呢個世代裏邊一個好多時候我哋唔能夠得勝，或者我哋會覺得自己好容易跌倒。其實我哋有冇去拿住緊握神聖靈嘅寶劍，就係神嘅道呢？即係呢個係好重要，我哋今日要去再一次拿起翻神嘅話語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我早排呢，屋企呢嗰個沖涼嗰個去水位呢，就塞咗咁樣，係啦。咁呢，可能塞咗，你就會揾師傅上嚟幫手啊，係咪？咁個師傅好犀利啊，就攞咗啲
電槍啊，即係類似嗰啲電炮咧，唔知即係充電嘅，係啦，即係今日瑞清哥唔喺度，係啦，即係咁咧，係啦，咁啊即係充滿電啦，跟住咧充滿電之後咧，佢有個氣泵咁樣啦，跟住一撳落去，砰一聲咧，跟住成個廁所窿咧就噴煙咁樣，係啦，咁咧跟住咧嗰啲水咧就哇係好咩啊？嗰個好順暢、好舒暢咁樣咧，哇！即係個水流有個咩漩渦嘅咁啊，咁就係最好噶啦，咁樣係啦。咁其實我唔係無端端做乜講呢個咧？即係其實講緊咧，其實我哋點解我哋生命裏邊有時唔能夠去行喺神嘅道或者嗰樣嘢，其實就好似呢個嗰個嘅去水位咁樣，有時太多雜物，太多嘅雜質。就阻礙咗我哋唔能夠讓神嘅道咧去沖洗或者去充滿喺我哋呢個器皿裏邊咯，係啦，即係呢個好重要。咁當然你話嗰啲雜質即係咩咧？可能係我哋心裏邊有好多自己隱藏咗嘅罪啦，係啦，或者係我哋聽唔入有好多自己嘅私慾啦，可能世界嘅一啲似是而非嘅聲音啦，我哋生命裏邊好多嘅憂慮啦，其實就會充斥咗我哋嗰個嘅器皿，係咪？即係今日我相信我哋都要向主去禱告，讓神願神佢嘅聖靈，讓神嘅寶血去真係去沖洗喺我哋裏邊嗰個嘅雜質，讓我哋能夠聽，唔單止聽咯，而係真係將到神嘅話語藏喺心裏，係啊，即係呢個係所以我哋每人都要有一支好大威力嘅電槍，係啊，即係我相信就係神佢嘅話語，亦都係神佢嘅寶血去潔淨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如果我哋對神敬畏嘅時候，我哋嘅生命同樣都能夠讓神嘅話語、讓神嘅道咧去充滿喺我哋嘅器皿嘅裏邊。咁就好似咧，我今日成個講道都好圍繞咗我去咗美國呢一個時間嘅，其實係啊，咁啊，即係咧。去到美國之旅咧，咁我都會遊覽噶嘛，咁我都我影嘅呢啲相咁啊，係啦，咁啊就我都去咗一啲好歷史悠久，唔知16唔知幾多年嗰啲咁樣啦，係啦，即係幾百年咁係啦嘅一啲建築好宏偉嘅大型嘅座堂，同埋好出名嘅，即係你去得紐約都會去㗎啦，咁樣係啦，即係我都係咁樣 search 嘅啫，係咪？咁但係咧去到呢啲嘅教堂嘅時候咧，哇！出邊好正喎，好靚喎，好即係好靚啦，咁嘢係啦。咁啊，即係要係咁打卡啊，係咁影相咁樣啦，係啦。咁但係咧，我都有入到去裏邊，入邊都係好靚嘅。咁不過咧入去之前咧都要做一樣嘢嘅，大家知唔知做咩？做安檢啊，要係啊，將曬你啲皮帶啊、袋啊咁啊擺曬落個安檢機咁啊，係啊，即係變咗一個旅遊嘅打卡嘅聖地咯，係啦，即係入到去咧就係好多遊客喺度影相啊，係啊，咁你可以點支蠟燭嘅，咁啊，不過我就要奉下獻咁樣啦，係咪？係啦，即係當然我唔係去，即係我會去睇返，其實好多時候咧，即係呢個即係當然我唔係去。即係亦都唔想啦，係啊，去批評或者去講啲乜嘢啦。但係我相信去到一啲歐美嘅可能好有歷史，佢過往可能帶領好多去宣揚緊好多神嘅話語或者各樣嘢，但係亦都喺呢個世俗上邊好多。即係尤其是美國啦，係咪？即係好多自由主義嘅一啲唔同嘅係啦，即係呢啲係另一個 topic 啦。咁嘅時候咧，可能有啲好似是而非，或者你見到啊佢嗰個即係呢個其實係哈佛個教堂出邊係啊，即係俾你休憩嘅地方嚟㗎，係咪？你見到咁彩色，其實即係好多支持同性戀婚姻啊，或者嗰個嘅角色啦，係啦，即係都會係好充斥咗喺呢啲地方裏邊啊，係啦，即係我會覺得雖然個外表佢仍然好宏偉，但係佢內在有機會仲係咪行緊，或者係咪混雜咗？可能又用神嘅話語，但係亦都用咗好多呢個世俗上面嘅一啲嘅聲音去繼續去行喺教會嘅裏邊咧。喺何西阿書咧4章6節裏邊去好有一個嚴厲嘅
批判，呢個係神講啊，係咪？係啊，就係話咩啊？我的民因無知而滅亡，你棄掉知識，我也必棄掉你。即係呢一個係一個好，即係去到呢啲嘅教堂啊，係啊，即係咪佢哋真係放低咗聖靈嘅寶劍呢？係啊，用世俗似是而非嘅學問去取代咗真理呢？咁當然我哋唔係去講呢個教堂，而係調翻轉，我想問翻我哋自己。即係有時可能我哋生命裏邊喺外表可能行喺人前都有好多咩啊？哇！你都好犀利喎！啊，做到啲乜嘢？或者你好有成功，好有做到好多成就。但係我哋都值得去問一問我哋自己嘅生命。外表可能係好成功，好多嘅風光，但係內在嘅一個嘅生命其實係更加值得我哋去諗下。因為如果外在嘅風光呢係一個技術性嘅問題咯，係咪？內在正先係一個內在嘅價值或者一個生命嘅一個嘅問題。所以好似西方嘅大教堂，我哋外表好宏偉，同時去諗翻我哋自己嘅生命外在，可能我哋都要盡量好似做得好好喺人前，但係再去諗翻我哋自己嘅生命有冇放低咗，將神嘅話語摻雜咗呢？係啊，會唔會淪為咗一個屬靈嘅空殼呢？即係呢一個都好值得我哋自己去思考去諗翻。而邊一個人呢？佢拿住聖靈嘅寶劍最犀利嘅，即係一定要講嘅，就係揮舞寶劍嘅耶穌啦。係啦，咁啊，因為耶穌正去做咗一個好高嘅，或者叫做一個好好嘅典範俾我哋，就係我哋面對困難、面對試探嘅時候，我哋點樣去回應神，或者點樣去甚至回應嗰個嘅困難。就好似喺受試探嘅時候啦，耶穌咧當日就係佢被聖靈充滿啊嘛，就喺約旦河咧翻到嚟嘅時候，聖靈就將佢引到去曠野，係嘛？咁喺呢個曠野上邊嘅時候咧，魔鬼咧，即係喺路加福音嗰度咁樣講啦。魔鬼咧喺曠野裏邊就趁耶穌咧好肚餓嘅時候咧，就誘惑佢噶嘛，就叫佢將咩啊個石頭就變麵包咁樣啦，係啦，就甚至向魔鬼下拜啦。耶穌咧當然佢就即刻咩啊揮動，即係佢一見到就。耶穌真係個武功係非常之高強嘅，咁樣得唔得？係啊，即係個魔鬼嚟到，即係誇張少少啦，係啦，即係佢個即時嗰個反應就係咩啊？佢用咗神嘅話語咯，係啊，即係就個話語就係咩啊？經上記着說，不如一齊講啦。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乃是靠神口裏所出的一切話。哇！呢個正喺耶穌。喺佢嘅3年喺即係嗰個傳道裏邊呢，佢其實係教咗我哋一個好重要嘅真理啊！就係經上記着說，就係佢用神嘅話語啊，去回應試探，回應嗰個嘅困難，甚至回應嗰個危機啊！即係呢個我相信大家都睇過好多次噶啦，呢個即係你返咗教會一段時間。但係今日如果你再去睇呢一樣嘢嘅時候，正耶穌佢揮動呢個聖靈嘅寶劍，就係神嘅道嘅時候，佢就能夠過住一個得勝嘅一個生命咯。即係我相信每一個弟兄姊妹都想過一個得勝嘅生命。耶穌就示範咗，其實就係咁嘅啫，係啦。但係你要做到咁樣嘅時候，我哋要常常真係將神嘅話語藏喺心裏邊，亦都拿住緊握住呢個嘅寶劍，我哋去回應喺呢個世代裏邊，甚至係喺屬靈上，喺魔鬼撒旦上邊好多嘅挑戰誘惑嘅時候，我哋點樣可以去用神嘅話語去抵擋呢？即係呢個係好想今日想分享俾大家嘅，亦都係成為彼此之間嘅鼓勵。去到最後啦，最後呢，其實就係第3，就係要活出真道啦。係啊，即係呢個我哋除咗話真係要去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我哋有神嗰個嘅話語啦，揸住神嘅話語啦，更加我哋係要唔單止聽道，而係要行道，要活出主嗰個真道。喺啟示錄第12章第11節有一個好重要嘅經文，我哋又慢慢一齊去讀好嘛？弟兄勝過他，是因羔羊的血
和自己所見證的道。他們雖至於死，也不愛惜性命。喺呢個嘅經文裏邊有兩個好重要，就係你如果要我哋要過一個得勝嘅生命呢，弟兄勝過他要點啊？就係因着羔羊的血和自己所見證的道。除咗耶穌之外，同我哋都有關喎。羔羊嘅血咁當然係代表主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邊去買贖咗，去拯救咗我哋嘅生命。頭先講過魔鬼最中意係咩啊？控告嘛，係咪？可能佢喺神嘅面前，或者喺我哋嘅內心裏邊，可能都成日都會講噶，即係話啊，你咁軟弱，或者你都係犯咗咁多嘅錯誤，或者你好多嘅罪，根本可能唔配做基督徒。有時可能魔鬼亦都未必淨係控告啊，可能佢會提醒你話：喂，其實你都好叻噶，你自己都好有能力噶，你都識好多嘢噶，你有好多個學位噶，你有好多年乜乜乜經驗噶，係咪啊？即係可能佢會提醒我哋用我哋自己嘅方法裏邊去處理好多唔同嘅事情。所以其實呢一個好重要去話俾我哋聽嘅時候，我哋要去當羔羊嘅寶血，佢買贖咗、洗淨咗我哋嘅罪嘅時候，其實正正就係宣告咗呢，魔鬼係完全無效嘅，魔鬼嘅控告係完全無效嘅。甚至耶穌喺十字架上邊去講成了之後，其實佢已經勝過咗呢一啲嘅控告，勝過咗魔鬼嘅權勢。但係今日耶穌或者喺聖經裏邊，正正好想去讓我哋一同去經歷呢種嘅得勝，就係和自己所見證的道。究竟我哋如果作為一個基督徒、一個信主、一個認識主嘅人嘅時候，我哋有冇去將所見證嘅道去活現出嚟，去行出喺神嗰個嘅話語裏邊呢？羔羊嘅血，耶穌佢已經成了，佢已經完成咗佢嗰個部分。同時間，我哋能夠藉着羔羊嘅血，亦都藉着神嘅道，我哋係可以去見證，我哋亦都去回應翻頭先嗰個問題。我哋可以奉耶穌嘅名去做任何嘅事情，我哋亦都可以做任何嘅事情去榮耀我哋嘅主。即係呢個喺即係今日我哋要去好想將神嘅話去活現出嚟嘅時候，我哋都要好相信耶穌已經成了，已經成就咗。同時間我哋係有份可以參與走入喺呢個人群嘅裏邊，用我哋嘅生命去活出呢一個嘅真理，亦都喺最困難、最艱難嘅時候裏邊，我哋亦都可以用真理當作帶子束腰，用神嘅話語站立，可以去成為耶穌一個好重要喺真理裏邊一個嘅見證。所以我都鼓勵大家，我哋要有一種嘅心志喺當中，我哋去活出真道，活出一個得勝嘅一個嘅生命。去到最後一個少少嘅總結啦，係啦。其實世界上邊咧有好多唔同嘅珍寶啦，同埋即係唔同嘅好多好似好有價值啊，好正嘅嘢，同埋有好多選擇。但係神嘅寶血同埋活出真道嘅見證呢，先係能夠讓我哋能夠過住得勝嘅生命。呢一個結語呢，我覺得係神同我哋講嘅，其實即係因為一路睇神嘅話語嘅經文嘅時候，我覺得有個亮光俾我自己，就係唔好讓神嘅話語成為我哋嘅其中之一，而係成為我哋嘅一切。即係我哋好多時候會覺得聖經都係其中嘅方法嚟嘅啫，即係或者揾下邊個幫手仲好啦，或者學哈佛大師嘅理論都好叻啦，係咪？係啦。但係如果神嘅話語真係我哋嘅一切嘅時候呢，即係呢個真係我哋能夠去見證到神咯。我哋真係能夠藉着羔羊嘅血，藉着耶穌基督嗰個嘅寶血，讓我哋能夠經驗到神佢喺我哋生命裏邊要過住一個嗰個活潑有生命力嗰個嘅生活啦。即係呢個係好想透過即係今日嘅分享裏邊，讓我哋都繼續再一次拿起翻神嘅寶劍，我哋去回應住。我哋有請敬拜隊。
弟兄姊妹，好想喺呢個時間裏邊，如果神嘅話語我哋每日都聽，每日都去，甚至去睇，但我哋冇去運用嘅時候，我哋就好似將呢一個嘅武器，或者將神俾我哋呢一個咁大嘅寶藏放低咗。我哋只能夠用赤手空拳，冇乜防備去面對呢個世界。但係喺我哋今日，神再一次提醒我哋要將佢嘅道藏喺我哋嘅心裏邊，我哋要緊握神嘅寶劍、神嘅話語，甚至要行出主嘅真道。我想用呢首詩歌去回應主，讓我哋真係知道神嘅話語就真係我哋嘅寶藏，亦都讓我哋知道神羔羊佢係配受大嘅讚美。因為當我哋知道我哋敬畏神嘅時候咧，呢個羔羊嘅寶血咧，真係好值得我哋去讚嘆，去感謝神俾我哋呢個嘅福分，呢個嘅恩典。我一齊站立，一齊用呢首詩歌去回應主。我突然間諗起一個，就係去呢個旅程裏邊咧，一個嘅畫面，去到一個廣場裏邊，有一班好多人就圍住一架車咧，佢就係買呢啲卡，買啲世界盃嗰啲卡。見到男男女女、大大細細，就係喺個廣場裏邊咧去拆嗰啲卡，拆到嗰啲卡，有啲好開心，有啲又會覺得好失望，因為可能嗰啲卡佢有。我覺得神俾呢個畫面，好似同我哋講。有時我哋覺得神嘅話語，或者我哋睇聖經，就好似喺度搣啲卡咁樣，就睇下邊張卡啱用，邊張卡中意，定係重重複複都係嗰啲卡，好隨機。但係今日神好似同我哋講，神嘅話語係珍寶嘅，因為耶穌佢喺十字架上邊已經完成咗，佢已經勝過咗。我哋唔係隨機去拆呢啲卡，我哋唔係會覺得淨係用自己嘅諗法去睇神嘅話語，而係神嘅話語係活潑嘅，係有功效嘅，係能夠讓我哋成為一個得勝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秘訣。好想鼓勵大家，我哋嚟緊，我哋再去聽神嘅話語，睇神嘅話語嘅時候，我哋都唔係淨係單單會覺得呢個話語好定係唔好，因為神嘅話語永遠都是是的，因為神嘅話語就係對我哋嘅生命裏邊，無論係順，無論係逆境，都係感恩，都因為神佢嘅寶血已經買贖咗我哋，佢喺呢個世代裏邊已經將呢個世界上邊魔鬼嘅權勢已經除去。今日我哋要去做嘅就係藉着神佢所有嘅話語，我哋能夠活出喺佢嘅真理嘅裏邊，去為呢個世代去見證，去榮耀我哋嘅主。我想大家你呢個時候，你都向神去禱告。如果可能過往我哋可能認識咗主好耐，或者聖經我已經睇咗好多次，或者可能我哋每一日去聽 MPV 聖經或者睇聖經嘅時候，我哋都淨係諗住一種好隨機去對待神嗰個話語。我好想我哋去承認我哋嗰個嘅罪，我哋嘅軟弱，
或者甚至我哋真係有好多軟弱嘅時候，阻礙咗神嘅話語進入喺我哋嘅裏邊，我哋好難去活出主嘅真理嘅時候，你都向主去禱告。就趁呢個時候裏邊，我哋一同，我哋為着我哋自己嘅生命裏邊去爭戰，為着我哋嘅生命裏邊去禱告。因為聖經裏邊話，神係會垂聽我哋嘅禱告，去體察咗我哋嘅軟弱。哈利路亞，沙啦啦啦，西噠噠噠噠，沙啦巴巴，西噠噠噠噠，西噠，呼沙呀啦啦啦，西噠噠噠，沙噠噠噠，沙啦啦啦，西噠噠噠噠噠噠，西噠，沙呀啦啦啦，沙噠噠噠噠噠噠，西噠。係啊，主啊，我哋知道我哋每一日，如果我哋能夠行喺神你嘅話裏邊，我哋每一日就係一個神蹟。我哋每一日嘅生命裏邊就係行喺神你嘅神蹟，就係有你同行嘅一個神蹟嘅裏邊。主啊，求你真係讓我哋常常帶住一個感恩嘅心，喺我哋生命裏邊出現嘅每一件事情裏邊，主啊，讓我哋都懂得去問呢件嘅事情，我呢個嘅行動，我講呢個嘅說話，我做呢件事，主啊，你喜唔喜悅？能唔能夠榮耀你？我好想每一日都能夠奉主你嘅名去做每一個嘅回應，因為主你就係我哋嘅珍寶，你嘅話語就係喺我哋生命，喺我哋嘅每一個嘅部分裏邊一個好重要嘅指示，一個好重要嘅藍圖。主啊，求你就係讓我哋再一次打開神你嘅話語對我哋生命裏邊嗰嘅果效。主啊，讚美你耶穌，主耶穌，多謝你，多謝你寶貴嘅話語。主啊，讓我哋由今日開始，我哋真係要去儲主你嘅話語，我哋要去收藏主你嘅話語，甚至我哋能夠每一日都攞呢一個嘅珍寶出嚟去睇，甚至讓我哋有能力，有聖靈你嘅帶領去教導我哋，指教我哋點樣活出呢啲嘅話語，讓我哋能夠每一日都能夠過住一個得勝嘅一個生命，能夠喺呢個世代裏邊去見證你。求你去使用我哋，又讓我哋嘅生命裏邊更渴慕神你嘅話語，就好似渴慕真係見到啲珍寶，好想每一日睇得更多，行得更多，同你同行。主啊，多謝你，多謝你真係有好大好寶貴嘅應許喺我哋嘅生命裏邊。你話我哋你所預定嘅日子，我哋未上到一日，你已經寫在你嘅冊子上。主啊，我哋好想我哋每一日嗰個嘅冊子上邊就係寫滿我哋同主，我哋喺神你話語裏邊嗰種嘅得勝，嗰種嘅經歷。主啊，多謝你，感謝主，我哋同心嘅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我哋一齊講 Amen。哈利路亞，俾最大掌聲我哋嘅主。哈利路亞，我哋今日嘅主日崇拜去到呢度，祝福大家，下個星期再見。